而家香港警察對香港人同以前納粹或者中國對新疆人係一模一樣嘅，集中營令到所有新疆嘅女性維吾爾族或者係支持呢個穆斯林嘅人咧，都係俾人打壓，謀取佢哋嘅生命、自由、教育嘅機會。到翻嚟香港，今日新疆，明日香港，後日就係台灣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共產黨對香港咧唔會手軟嘅，同我哋一樣。我哋全力對抗共產黨。如果喺呢個世界上面，你係又唔係一個自由嘅人民嘅話，請同我哋香港一齊對抗共產黨，比德國納粹還要嚴重。喺而家呢一個千禧年咁多年之後，都仲係咁過分咁對待自由之民嘅政府，我哋一定要打敗共產黨。香港人今日，你就算仲催淚彈想嚇我哋喺銅鑼灣，我哋唔會驚㗎。10月1號我哋賀佢老母，我哋咧5區遊行又好，我哋一齊出嚟都好。共產黨唔好諗住10月1號可以幫你慶祝，OK？我哋慶嘅咧就係慶打擊共產黨。